位好，歡迎各位觀眾撳入嚟睇我嘅片。試完早嗰排放假，得閒得滯睇翻自己以前嘅片，見到我大概2年前拍咗一條片，同各位觀眾分享下嗰陣我係點樣執行李。咁啱話幾日之後咧就會出發去旅行啦。而今次出發嘅目的地咧就係北海道啦。而我出發嘅時候咧就係大概12月尾1月左右啦，即係代表嗰度會落好大雪，所以今次執行李嘅方法就會同上次有少少唔同啦。所以就不如借今次呢個機會同大家拍一個空姐執行李嘅 update 版。而今次執行李嘅宗旨咧，都係以輕便方便同埋保暖為主。我以前做空姐嗰陣，其實都經常喺冬天飛一啲會落雪嘅地方㗎，所以今次呢個落雪版執行李嘅 version 咧，都算係總結咗我過往咁多年飛去一啲天寒地凍會落雪嘅地方嘅心得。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㗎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一開始我都係同以前嘅習慣一樣，都係攞起個電話睇下我嚟緊去嗰段時間天氣係點樣先。而今次我去呢個時間嘅天氣咧，主要都係落雪為主。溫度方面咧，最高係3度，最低咧都有-10度㗎。所以今次執行李咧都真係有啲挑戰啦。而睇完天氣同埋溫度，第一樣我會執嘅咧就一定係執衫先嘅，因為始終啱啱睇完個溫度啦。咁所以我個腦咧就會即刻諗到，我呢個時候呢個天氣咧，我就應該係要咁樣着。而我今次都會用翻我一貫嘅做法，衫褲鞋襪會擺喺呢一啲一嚿一嚿嘅網袋嗰度。雖然今次我會去11日，咁但係我都係仍然限制住自己嘅衫褲咧，都係咁樣一個網袋裝得晒㗎啦。要為咗 minimize 我帶去衫褲嘅數量咧，我今次下身咧就只會帶2樣嘢嘅啫，就係一條黑色褲同埋一條白色褲，係咁多㗎啦，連牛仔褲都唔帶。因為落雪地方咧，其實着牛仔褲係非常之凍㗎，所以呢啲天氣我就會着呢啲比較貼身啲同埋保暖啲嘅褲咧，嚟代替牛仔褲啦。而咁多款顏色入邊咧，黑白色咧就最容易襯㗎啦。咁所以帶呢2條鐵膽咧就可以應付晒成個旅程。而下身嗰2條褲咧，有陣時真係去一啲戶外啊、郊外嘅地方咧，係真係會唔夠暖嘅。所以嘅行李入邊咧，都會帶定多1-2對呢啲入邊有毛毛嘅 legging，咁就以防真係去一啲戶外活動嗰陣條褲唔夠暖咧，入邊着得呢條打底咧就絕對夠暖啦。同埋咁樣帶一條 legging一嚿，其實都唔會好壓定，所以呢一個咧都係保暖嘅其中一個小貼士。而衫方面，今次都淨係帶咗5至6件嘅啫。而顏色方面，大家都會見到係一啲非常容易襯嘅衫，有綠色、杏色、白色、黑色、灰色，都有一啲盲襯好大路嘅顏色。而呢啲百搭大路嘅顏色咧，絕對可以同我帶去嘅黑白色下身咧，做一個相互配搭嘅作用，咁就變咗可以減少我帶過去嘅衫嘅重量同埋數量啦。帶去嘅衫嘅質地方面咧，我都有少少心得想分享嘅喎。雖然大家聽到戶外嘅溫度最低可能有-10度啦，咁但係其實咧喺商場裏邊嘅暖氣咧，又開到好熱嘅喎，分分鐘都20幾度㗎。所以洋葱式穿搭呢個時候咧就非常緊要啦。而我自己飛咗咁多年咧，去到呢啲咁凍嘅地方咧，我嘅着法都係首先入邊會着一件 heattech， 而我呢一隻 heattech咧其實就唔係 Uniqlo 入邊最暖嗰隻嚟嘅，係反而係佢最 basic 呢一隻。因為我覺得佢最暖嘅毛毛嗰隻喺商場入邊咧，真係太熱啦，所以我自己通常都係着呢啲最 basic 嘅咧，已經應付到㗎啦。而去到棉衫咧，我通常都唔會着太厚㗎，因為太厚咧一嚟好臃腫好壓榨，二嚟又係好熱嘅時候咧，你變咗冇得除啊。所以棉衫我通常都係着呢啲薄薄地嘅針織衫咁就可以㗎啦。其實薄薄地呢啲 heattech 再加針織衫咧已經好暖㗎啦，但係利申啊，我唔係一個好怕凍嘅人嚟嘅，咁所以就呢一方面，如果大家好怕凍咧，咁就可能要再斟酌下啦。但係如果正常你唔係好怕凍咧，呢一個組合喺日本商場嘅室內咧已經係啱啱好，甚至乎有陣時係有啲熱添㗎。然之後再出邊咧，我就會加一件呢個 Uniqlo 嘅背心羽絨啊。呢一件外套係由我做空姐嘅 Day One 陪到我而家㗎啦。以前無論喺飛機啊或者喺外站好凍嘅時候咧，佢都真係拯救咗我無數次。大家唔好睇呢件羽絨好似好薄，心諗夠唔夠暖㗎？但係其實喺天寒地凍嘅時候，中間加多一層呢個羽絨背心咧，係真係可以令到你嘅保暖程度升級10倍啊！再加上佢着咗上身之後咧，都係好貼身啦，所以變咗可以 trap 住你自身嘅熱能。再加上呢件褸嘅質地咧，又係防水啦，同埋好輕便。平時我咁樣捲將佢擺喺個篋度咧，都唔會壓好多位嘅啫。所以呢一件褸咧，又係去一啲好凍嘅地方啦，或者去一啲落雪嘅地方咧，都係必備嘅。再嚟去到最外面嗰層咧，去到呢啲落雪嘅天氣咧，少不免都一定要着羽絨㗎啦。而我今次會帶去嘅羽絨咧，就係呢一件黑
色嘅長身羽絨。我覺得呢件羽絨咧都幾好睇，佢係一個好 slim cut 嘅設計啦，所以變咗咧佢係羽絨得嚟咧又唔會話一嚿米芝蓮咁樣。而羽絨方面咧，我都好推介大家買呢啲長身嘅羽絨，最低限度咧都要冚得過個 pat pat。呢啲長身羽絨咧係遠遠比短身羽絨咧保暖嘅程度係嚟得厲害好多㗎，所以去呢啲咁凍嘅地方咧，就算壓榨少少咧，一件長身羽絨我都係覺得必備嘅。頭先我提及嘅4層洋葱式穿搭咧，係真係陪我度過無數咁多個寒冷嘅外站啊！我覺得呢個着法咧已經係最輕便啦，又好夠保暖，所以推介大家去好凍啦或者落雪嘅地方咧，都試下呢個着法。而去啲咁凍嘅地方咧，其實淨係單靠頭先嗰4層穿搭咧，就未必真係好夠嘅。所以咧，我有另外4樣嘢咧，都必須會帶埋過去。着完頭先嗰堆衫，其實你塊面啊、你嘅手啊、你個頸咧，都會係一個外露嘅皮膚嚟㗎嘛。所以呢啲外露嘅皮膚咧，都絕對要揾方法令佢保暖。咁冷帽咧喺呢個時候就發揮好大嘅功用啦。如果有陣時戴冷帽都唔夠嘅時候咧，我就會外加呢啲毛毛耳套啦。只要咁樣包住咗咧，呢個位已經係暖到不得了㗎啦。而去到啲咁凍嘅地方咧，頸巾都係必須要㗎啦。你條頸只要夠暖咧，你個身都會好暖㗎啦。咁所以頸巾咧，亦都係一定要戴。而最後一樣咧，就有手套啦。唔知大家有冇喺啲好凍嘅地方，如果冇戴手套碌電話咧，隻手係會凍到僵晒、紅晒㗎。所以手套喺呢啲咁凍嘅地方咧，亦都係必須需要嘅。我呢一對咧係滑雪手套嚟嘅，咁就比普通嘅手套咧更加防水。但係如果大家冇呢啲滑雪手套咧，其實普通一對手套咧都 OK 㗎啦。咁但係就推介大家可以買一啲可以撳到電話嘅手套，因為有陣時你揾路啊，攞住個電話咧，撳到電話嘅手套咧係真係方便好多㗎。講咗衫褲襪，又點可以唔講鞋呢？去到呢啲咁凍又落雪嘅地方咧，鞋係真係好重要㗎。因為除咗凍呢個問題之外咧，跣先係另外一個最大嘅問題。所以我通常去呢啲落雪嘅地方咧，帶嘅鞋咧都會係呢一種。而呢對鞋首先佢個面咧係做咗一個防水嘅面啦，而另外呢度係做咗一個魔術貼嘅設計，變咗着同除咧都係超級方便。而鞋底咧先係呢一對鞋嘅重點啊，因為去呢啲落雪嘅地方，尤其是融雪嘅時候咧，真係好跣㗎。所以大家買鞋嗰陣咧，都不妨參考下呢一啲鞋底係比較多凹凸蝦紋啦，比較防跣嘅咧，咁就會更加安全啦。而我手上面呢對鞋咧係迪卡龍嗰度買嘅，我呢一對咧係童裝嚟嘅，我記得都唔貴嘅，好似250蚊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大家都唔一定要跟我買呢個款嘅，只要你對鞋係做到防水啦，同埋個底夠防滑咧，咁其實已經 OK 㗎啦。如果大家真係唔想為咗一個旅行又額外買多對鞋嘅話咧，咁我都好推介大家買呢啲防滑爪㗎喎。呢啲防滑爪如果大家去日本一啲會落雪嘅地方咧，喺便利店已經買得到㗎啦。打開入邊咧就會有一對呢啲咁嘅樣嘅嘢，大家只要好似張圖咁樣咧，將佢綁喺個鞋底度，咁佢就可以做到一個防跣防滑嘅效果啦。但係我自己用過呢啲防滑爪幾次啦，我就覺得佢箍住隻腳有少少唔舒服。同埋如果大家喺日本入室內嘅地方咧，就一定要除咗呢啲爪，因為呢啲爪上面嘅釘釘咧係有機會刮花人哋嘅地下㗎。所以我自己咧就覺得用呢啲爪有少少麻煩啦。分享到呢個時候咧，一定會有觀眾問我：哇，你帶咁多嘢過去，你未去，你個行李已經爆咗啦。所以咧，我每次去呢啲咁凍嘅地方咧，我都會帶呢一啲壓縮袋過去。咁多款唔同嘅壓縮袋入邊咧，我最中意嘅就係呢一款啦。呢一款我係喺宜家家私嗰度買㗎。佢好就好在佢跟呢啲好迷你、好輕便嘅泵俾你，只要大家入晒需要壓縮嘅衫，跟住再攝埋呢個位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咁嘅窿窿俾大家抽真空抽翻啲氣出嚟㗎啦。啲衫入咗呢啲壓縮袋之後咧，絕對可以縮細一半啦。所以呢一個組合咧，係我去呢啲凍嘅地方啦，去落雪嘅地方一定會帶㗎。佢真係可以幫你嘅行李減磅啊！分享完衫褲鞋襪之後咧，有細心嘅觀眾應該會留意到我去11日點解淨係帶咁少衫咧？因為去呢啲咁長又咁凍嘅地方旅行咧，我通常都會喺酒店洗衫㗎啦。所以嘅行李入邊咧，絕對少不免有呢啲洗衫嘅用具，而當中我就會帶呢啲一粒一粒嘅洗衣珠啦，每洗一機衫掉一粒落去就搞掂。但係有啲酒店嘅洗衣機咧就好好嘅，只要你入咗 Con 洗衫之後咧，佢就會自動喺個洗衣機入邊會有洗衣液同埋柔順劑㗎啦。咁所以咧，呢一啲我都係帶定嘅啫。而另外呢一張紙咧，我都必須會一齊帶過去。呢一張係洗衫用嘅吸色紙，有陣時大家去旅行少不免會將深色衫同埋淺色衫撈埋同一機衫洗㗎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會掉一張呢啲吸色紙落去，令到深色衫嘅顏色咧唔會染咗落淺色衫
衫嗰度。我用過，我覺得都幾 work 㗎。而另外呢啲洗衫網袋我都會帶一個過去，因為有陣時喺咁大個洗衣機洗襪咧，隻襪係會唔知飛咗去邊㗎。咁我可以將啲襪掟埋一袋攞入去洗咧，咁就方便好多啦。而我帶呢個洗衫用品咁樣細袋咧，係絕對比起我帶多幾件衫咧慳多好多位㗎。分享完衫褲鞋襪之後咧，就到護膚品同埋化妝品啦。護膚品方面，我仍然都係用緊呢個陪伴咗我好多年嘅護膚品袋，而入邊嘅內容咧基本上都係冇乜更新。我帶過去嘅嘢咧都係嗰個宗旨，就係喺香港用開啲咩咧，我就會帶翻啲咩過去㗎啦。而有比較 update 少少嘅嘢就係我而家連牙膏啦同埋漱口水都自己有帶埋㗎啦，因為我自己覺得酒店入邊嘅牙膏咧係真係非常唔好用。化妝袋方面咧，我最近買咗一個好正嘅化妝袋，都想同各位分享下，就係我手上面呢個無印良品嘅化妝袋。大家唔好睇佢黑色一嚿，好似平平無奇咁樣，但係佢係內有乾坤㗎。打開咗之後咧，大家會見到佢頂層咧係有兩個間隔。首先喺右手邊呢一度咧，佢會有啲一個一個嘅套，大家可以拆翻你需要用嘅化妝掃落去，再咁樣冚翻埋咧，成件事就會衞生得多啦。中間呢一度佢做咗一個網袋嘅設計，變咗將一啲一支一支嘅化妝品啦，或者將呢啲細細粒嘅化妝品掉晒落去咧，都係超級方便，亦都唔怕跌咗或者唔見咗。而去到最底層咧，佢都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俾大家將一啲比較大盒啲嘅嘢啦，或者好似呢一啲比較長少少嘅掃咧，一嘢掉晒入去。所以我覺得呢個化妝袋咧，以佢個 size 唔算好大嚟講，但係佢容量係真係驚人。咁樣一個化妝袋抽住帶過去咧，就絕對可以應付我呢個11日嘅旅程㗎啦。再加上呢一個化妝袋咧，絕對唔貴啊，都係百零蚊港紙嘅啫，好推介大家買一個。而去到最後咧，都會有啲雜物小物類，我都係每次去旅行必帶。首先就係由我手上面呢3支滴露，有睇下我嘅片嘅觀眾咧，都知道我每次入酒店咧都會攞滴露洗一洗佢嘅浴缸嘅，咁所以今次就帶咗幾支。而我最近發現咗用呢啲藥水樽嚟裝滴露咧都幾方便喎。咁我用完一支之後咧，個樽就可以抌咗佢啦。咁但係安全起見啦，大家可以好似我咁，上面寫咗係滴露，咁就唔怕唔小心飲咗啦。另外就會有啲酒精濕紙巾啦，都係每次去旅行必帶㗎啦。喺飛機呀喺酒店都可以抹下嘢。之後就會有啲透明嘅 zip bag，呢啲袋我係諗住攞嚟裝污糟衫，咁一袋攞去洗咗佢，洗完之後個袋抌咗佢咧就好方便啦。另外就會有呢啲一次性嘅拖鞋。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條片咧，我之前係買過一對摺得埋嘅拖鞋，咁但係嗰對拖鞋咧因為已經太舊，所以俾我抌咗啦。所以而家就改咗用呢啲，之前都係喺日本去旅行嗰陣攞落覺得幾舒服嘅拖鞋咧，咁就每次用一對之後就抌咗佢啦。另外我個篋唔少得嘅咧就有呢啲即棄餐具啊，而當中我最中意嘅咧就有呢一款，呢一款係可以當係叉啦或者匙羹咁樣用都得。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日本便利店買嘢食嗰陣咧，職員唔記得咗俾餐具你，或者自己唔記得咗攞，但係又沖晒涼咯喎，咁呢個時候咧，咁樣一隻叉咧已經可以拯救到你啦。而另外必須帶嘅咧都有藥啦，呢個藥袋又係跟咗我好多年㗎啦。而裏邊固定會有嘅咧就有止痛藥啦、胃藥啦、清熱號同埋喇叭牌。咁樣細細個藥袋袋起啲藥，有陣時 touch 喺外地唔舒服起上嚟咧，真係可以救一命㗎。supplement方面咧，最近我去旅行咧都會帶呢一隻，佢係維他命 B 加維他命 C， 攞一粒出嚟掉落水，炸一聲之後就飲得嗰一款。因為有陣時去旅行捱更抵夜啊，食埋好多熱氣嘢咧，係真係好容易傷風感冒㗎。所以去旅行維他命 B、C 咧，我都一定會食嘅。而我最近覺得咁樣帶去旅行都幾方便，另外又可以順便飲多少少水。而因為今次去旅行咧都會揸車嘅關係啦，咁所以電話、手機座咧都一定要帶。咁但係呢一刻我唔知擺咗去邊，轉頭揾翻佢出嚟。而另外太陽眼鏡咧都係一定要帶嘅喎。大家唔好睇小雪地呢樣嘢啊，因為雪本身反光咧都係好厲害㗎。如果係雪地唔戴太陽眼鏡咧，其實係對隻眼好傷㗎。再加上揸車揸雪地冇太陽眼鏡嘅話咧，亦都係好危險嘅事嚟㗎。所以去落雪嘅地方，就算揸唔揸車都好咧，我都必須一定會戴太陽眼鏡，保護翻自己對眼。今次呢個分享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我而家都要快手將頭先攞晒出嚟嘅嘢擺翻晒入喼先。希望今次呢個空姐執行李嘅雪地 update 版幫到各位觀眾啦。如果各位觀眾有一啲嘢係覺得你必須要帶嘅咧，都不妨喺下邊留言分享俾我聽㗎。另外希望大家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仲有唔好唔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